字叫咩啊？爽字叫平唔平？平唔平嘢？有平叉燒，爽字叫。叉燒好靚嘅，好靚喎，有木瓜燒魚啊，斑嗰啲黃皮斑骨粥，嚟飲你湯先。唔該。女咁樣，好似細女咁樣。邊個啊？好似係咁多嘞喎。我攞嚟㗎，我送貨㗎，我送貨㗎，我覺得係送貨。